好啦，我哋嚟到第四題啦。而家佢問緊 P 係邊一個心啦。咁我哋簡單講下四心先。首先選項 A 嘅 in centre 啦，in centre 即係講緊 angle bisector，即係每一個角嘅 angle bisector，即係咁樣、咁樣啦、咁樣啦、咁樣相交嘅嗰三條線相交嘅點就係 in centre 啦。亦都係三角形入邊有個圓嘅圓心係 in centre，咁一定係三角形入邊嘅。然後雙財啦，雙財就係 median 啦，每條線嘅 median，即係咁樣拉出去，呢度一樣啦，呢度拉出去，呢度一樣啦，呢度拉出去，呢度一樣，又係三條線相交嘅點就係雙財啦，亦都喺三角形入邊嘅。然後 awful centre 就係高啦，即係咁樣拉落嚟，然後呢度又咁樣拉出去，然後呢度又拉個高出去啦，然後相交嘅點就係 awful centre，然後呢個呢就係 perpendicular bisector，即係每條邊 perpendicular bisector，即係呢個直線直角啦，然後分開一半啦，呢度又係啦，呢條邊又係啦，咁樣得出嘅相交點就係 circumcenter 啦。circumcenter 呢亦都係三角形咁樣畫個圓嘅圓心就係 circumcenter。所以我哋睇翻呢幅圖，好明顯呢度係垂直啦、平分啦、垂直平分啦，有兩個已經可以 prove 得出呢個就係 circumcenter 啦。circumcenter 就一定係可以喺個三角形出邊啦，可以喺入邊啦，可以，然後 awful centre 都係可以出邊入邊嘅，但係呢兩個就一定要喺入邊啦，所以答案就係 D 啦。